地陣馬飛動，於風沙伏日烈天龍，原野誰控大漠誰在呼風神，武神勇啊誰無？踏情踏雪劍揮龍，斬分天暗地搏蒼龍。數大技誰未屈服，抬眼長笑萬國聽風。騎仙我為騎仙夜，吞吐是世夜。鐵仙放紅霞要我賜予無地。盡情罵我放聲罵。始終要為我失下，令我彈我自説自話，管他迷我贏我是世似神話。來世回看天之驕子，風發人為人敬萬世誇。你啲我哋呢個做乜？我哋冇咩？你嗌咩啫？佢都死咗啦！咁靚，不如跟我哋翻去啦！翻去！跟我哋走啊！你係咪也瑞姑娘？你同你妹妹也速乾一樣咁靚。也瑞姑娘，你妹妹喺度。也速乾，家姐，也速乾。韓飛，我走先，你哋慢慢傾。家姐，點解你會喺呢度嘅？我而家已經係鐵木真合行嘅妃子啊！佢對我好好，而且對所有俘虜都好好，所以我請求漢爺佢揾你翻嚟嘅。好彩得嗰位勇士及時相救，如果唔係，我就會死喺沙漠嗰度。咁別克咧？佢打咗落沙丘下邊，我諗佢都死咗。你唔好喊，我哋以後唔會再分開噶啦。漢爺，參見漢爺。起身啦。漢爺，佢就係我家姐也瑞啊。多謝漢爺救咗我家姐。而家你哋兩姊妹又團聚，以後你就唔使咁唔開心。也速乾，恭喜你哋兩姊妹團聚。多謝夫人，快啲多謝漢爺啦。多謝漢爺，漢爺福澤人厚，心地善良。如果唔係漢爺相救，我哋兩姊妹就好似大漠中嘅羔羊，飽受風沙侵害。嗰陣時真係唔知點算。呢個都係長生天對你哋兩姊妹嘅恩寵啫。漢爺，我有一個要求。你又有咩要求啊？我哋姊妹情深，唔想再分開，
而且漢爺一向對我哋咁好，我哋兩姊妹願意一生一世服侍漢爺你。也叔干，你係想話漢爺亦都立也瑞為妃？係啊，夫人。咁好啦，咁你哋兩姊妹就留低喺度一齊服侍漢爺啦。多謝夫人。多謝夫人。也瑞、也出江，你哋過嚟。你哋兩個唔單止好靚，做嘢又快手，漢爺一定會好中意你哋。我哋而家都係一家人啦，以後你哋就俾心機服侍漢爺，等漢爺可以打多啲勝仗。我哋會㗎啦。佢哋兩個服侍漢爺都好好，漢爺一定會好中意佢哋嘅。嗯，好，好。快啲！喂，跪咩？起身！收啲啊！起身啦！起身！快啲！也瑞、也出干，做咩事啊？冇事。冇事。好辛苦啊！別睇，姐，你哋冇事嘛？我哋冇事啊！冇嘢。也瑞、也出江，你哋點解會喺度㗎？喺度？點解你哋會喺度㗎？快啲放我哋出嚟啊！係啊！快啲啊！喺呢度。唔得㗎，唔好講咁多啦，食啲嘢先啦。你哋係邊個？食啦！一刀木連，你兩個女已經貴為我漢兄嘅妃子，而佢兩個又得到我漢兄嘅歡心，我漢兄唔會虧待你嘅。你食啦！別克，你雖然係也瑞嘅前夫，但係呢啲已經過咗去，你食啦！喺我合薩兒呢度食完，仲有聽日我就會稟明我漢兄，叫佢釋放你哋。多謝合薩兒大爺，多謝合薩兒大爺。笈漢，我捉到兩個塔塔二人，既然係塔塔兒，以軍法處理。但係其中一個係漢爺兩位妃子也速干同埋也瑞嘅阿爹，而另外一個係也瑞嘅前夫。我哋唔知道應該點樣處理，而合薩兒佢漢兄，叩見漢兄。漢兄，我想帶兩個人嚟見你。乜嘢人？一位係漢兄兩位妃子嘅阿爹，一位係也瑞嘅前夫。佢哋而家喺邊度？喺我嗰度。我一直好好咁款待佢哋。你點解要咁做？因為佢哋得到漢兄嘅歡心，所以我咁。佢哋係唔係高過車族嘅塔塔二人？係。我曾經下過乜嘢軍令？講。依照阿爹嘅遺言，要殺晒高過車族嘅塔塔二人。
既然係咁，點解你要擅自作主張，毀我軍令？我知錯啦，下次再係咁，以軍法處理。翻出去。係。接邊。係。將嗰兩個塔塔二人殺咗佢。知道。古二漢，下屬真係冇用，但我已經，佢哋唔肯嚟，佢哋唔肯再跟翻我湛木合，咁咪算啦。想當日，我湛木合最威望嘅時候，就係13部族，聽晒我命令。任我指揮，但係估唔到我湛木合而家會有咁嘅下場。長生天，你對我太唔公平，你只係保佑田木真，我湛木合唔會就咁失敗嘅。我冇兵，草原有；我冇馬，草原上亦都有。草原上所有嘅兵馬，都係我湛木合擁有嘅。長生天，我湛木合發誓，一定要打低田木真。只要我哋打敗廟兒黑剔人，就可以得到更多嘅馬羊。廟兒黑剔人係一隻肥美嘅羔羊，佢遲早啊都會喺我黃漢嘅羊欄之內，係嘛？係。點樣都可以。探問佢。得啦，你出翻先。係。點啊，湛木合？上次鐵木真放你走唔殺你，你又翻嚟做咩啊？上次係我湛木合唔聽黃漢嘅說話，只會搞成今日咁嘅地步。你都會知錯啊！我明，你而家走投無路，冇人肯跟你，你先嚟揾我黃漢，係咪？唔係。我今次嚟唔係求任何人。咁你即係向我認錯啦，係咪？如果係錯嘅，我湛木合唔怕認。我生於戰場，死亦都要死喺戰場。咁你今次嚟到底咩目的啊？我知道黃漢遲啲出兵打廟兒黑剔人。我只係想喺戰場嗰度證明，我依然係湛木合。
你再想喺我黃漢指揮之下再打場仗？嗯，係。好，扎木合，你不愧為一個勇士，我好欣賞你。多謝黃漢。上官，扎木合，你點會翻嚟？點啊？喺度磨刀準備出征打廟兒黑剔啊！扎木合，今次翻嚟到底有咩事？我係嚟幫你。我已經得你漢父同意，同你一齊出征。我做你嘅先鋒去打頭陣，但係戰功就全部歸你所有。你點解要咁做？因為我想證明我依然係扎木合，所以我要打仗。但係戰功對我嚟講已經係冇用。你真係肯做我先鋒，而戰功歸我？嗯，好，扎木合，我答應你做我先鋒。好。黃漢今次打敗廟兒黑的人，咁即係話草原上得翻我哋同黃漢以及乃縵3個大部族。乃縵一向十分強大，佢遲早會打我哋。我哋同黃漢係可以共存，但係乃縵始終當我哋係敵人。喺草原上，只有戰場上勝利，先能夠生存，先可以保護自己嘅族人。我哋一定要做好準備，打敗乃縵。睇嚟我哋遲早要同乃縵決戰。冇錯，準備打乃縵。韓兄，我哋而家就打。係，不過乃縵勢力強大，我哋未有足夠嘅力量。唔怕，我哋可以聯合埋黃漢，一齊打乃縵。係，黃漢啱啱打勝仗，好兆頭。好，我準備。我哋自己打乃縵。乃縵雖然強大，但係我相信你哋，我信我嘅勇士。從你哋唔敢打乃縵，敢打？好。合漢，據我所知，扎木合而家喺黃漢嗰度。係啊，黃漢打廟兒黑的人，扎木合都有幫手，仲幫桑君立咗多戰功啊！扎木合替桑君立戰功。又唔知想搞咩陰謀嚟到對付我哋。既然扎木合喺黃項嗰度，好，今次我哋就聯合黃項打乃縵。恭喜項打勝咗呢場仗。真係估唔到咁容易就將廟兒黑鐵人打敗咗啊！黑漢，呢次我哋打敗咗廟兒黑鐵人。固然係應該使你值得慶祝同興奮，但係仲有一件事應該更興奮。仲有一件事，到底咩事？就係桑君少爺立下咗大戰功，值得慶祝。係。阿漢，唔淨止桑君少爺打得出色，仲係英雄之子添。桑君，你終於長成，你今次立咗大功，你越嚟越似我。真係我個好乖仔，漢父，今次打勝仗算得係乜嘢？以後我要打多啲勝仗。好，好。有冇？
雙坤揾你，佢叫你過嚟等佢。仲唔快啲去？唔好叫主人等啊！付付出，佢而家已經唔係你嘅妻子。如果你激嬲咗雙坤，佢一定會殺咗你。點解會喺度嘅？主人，曾木俠話係你叫我嚟㗎嘛？係啊，係啊，我叫你嚟陪我飲酒嘅。嚟，斟酒俾我。曾木俠真係有我心意。嚟，我都要你陪我飲。嚟。衰啊！醒啦，好渴啦！好啊，你醒啦！衰，冇聲啊，冇聲，飲水先。哎呀，衰啊！水啊，水啊！我醉咗幾耐啊？你醉咗3日㗎啦，合漢。合漢打敗咗廟兒黑的人，太高興啦，所以飲多幾杯啫。係咯，係咯。唉呀，我老啦。唉，飲咗些少酒都醉咗3日，我真係老啦。我都想將韓偉傳俾阿桑坤。後漢，桑坤少爺同以前都唔同咗啦。呢次打廟兒黑的人打得咁出色，後漢，你將漢偉傳俾佢，你都放心啦。講啲有道理，講啲有道理。咁多年，我對阿桑坤都總算冇白費心機。我再要磨練下佢。我希望桑坤比我更加本事，更加威猛。曾木俠，你尋日一箭射死3隻山雞，我佩服你。桑坤，只要你夠狠夠狼，你都一樣可以。真嘅？做大事唔使婆婆媽媽，只要你中意嘅，就放膽去做。如果你係喜歡嘅，就一定要搶到手。桑坤，你漢父最中人敢作敢為，只要你攞出你嘅銳氣出嚟，咁你漢父遲早會將呢個漢位交俾你。咁到時你就一定可以殺死鐵木真。曾木俠，多謝你幫我。桑坤，曾木俠，我已經決定咗同鐵木真打賴蠻。消滅咗賴蠻之後，草原就屬於我同鐵木真嘅。桑坤，你今次要英勇作戰，再立戰功，樹立個人嘅威望。第時到我傳埋俾你嘅時候，就會更加多啲族人愛戴你。你唔好令我失望。漢父，你放心，我唔會令你失望。今次我要立更大嘅戰功。好。鐵木真，你嚟得好快。
我啱啱喺度企穩陣腳，你就嚟，你唔放過我亦都唔會放過你。康夫，雙君，田木真，坐。我真係好開心，我有兩個好幫手，一個就係我義子鐵木真，另外一個就係我兒子桑坤。鐵木真，你睇下，桑坤而家唔同，佢立咗大戰功。鐵木真，我今次要佢跟你打場漂亮嘅勝仗。一定。開父，今次我唔想跟鐵木真嚟打。桑坤，鐵木真打仗經驗比你多，你做人啊，胸襟廣闊一啲，謙虛一啲，你知道嘛？康夫，今次我哋聯手打乃埋，我係好應該同雙君安達並肩作戰嘅。啱，你講得啱。啊，係啦，鐵木真，贊木俠而家喺我呢度，你想唔想見你個好安達？想，好想見佢。好，桑君，叫我贊木俠入嚟。哦。贊木俠。好戰略，好戰略。開父，我周圍都揾過，唔見咗贊木俠，佢走咗去邊度啊？我都唔知。桑坤啊，鐵木真有一個好戰略，嚟過嚟一齊研究下。嚟，開父嗱，我唔使啦，我自己亦有好好嘅戰略，我唔想聽到鐵木真嘅戰略而領功。開父。而家我要去準備下，我敢保證，呢一場仗我一定打贏。桑坤，你唔好以為打場一場勝仗，你就識打仗。桑坤真係，康夫，桑君唔想跟住我，係想自己有表現，你應該開心至啱。好啦，我哋唔好提佢。我哋繼續研究。好啊。嗱，咁乃曼只可以退去呢度，呢度係西南。贊木俠，鐵木真嚟咗，想見你。佢果然係為我而嚟。原來你故意避開佢，點解？李漢父同鐵木真好快就會去打乃曼，到時打勝仗得益嘅唔係你，亦都唔係李漢父，而係鐵木真。鐵木真我好了解佢，佢明一套暗一套。記得上次我哋幫佢打廟爾克剔人，搶翻佢嘅妻子翻嚟。之後佢仲請我同佢合影，佢表面對我好，但暗中就欺騙我嘅族人，去投靠佢嘅部族，最後仲推佢係合漢。呢件事我都聽過，原來係咁嘅。上佢，所以對鐵木真呢種人唔可以唔防。我唔想你好似我咁，仗就同佢一齊打，但係利益就全部佢攞晒。贊木俠，你放心，我唔會俾佢咁做。田木真真係部署得頭頭是道，
真係打仗嘅大英雄。宋軍，你冇諗一啲好嘅作戰計劃？漢父，如果要打賴埋，我想由我一個人去打，唔好同鐵木真聯手。點解啊？漢父啊，由我一個人率兵，我保證一定打贏，我根本唔需要鐵木真。你唔中意鐵木真啊？係，佢為人狡猾，佢根本利用我哋。等到打贏之後，佢想獨吞。鐵木真唔係咁嘅人嚟嘅。漢父啊，宋軍，你啊一向對鐵木真有偏見，但係我相信鐵木真。你就完全相信佢，你根本就唔信我。宋軍，你咁講法係錯，我兩個人都相信。知道嘛？今次我帶住兩個大英雄嘅兒子出征，已經係我黃漢嘅光榮嚟。漢父，你真係要同鐵木真聯兵？係，我已經決定咗。宋軍，你要打場漂亮嘅仗，喺鐵木真面前顯威風。你明白漢父嘅心意嘛？將軍，戰況如何？打勝咗。咁啊，恭喜你！唔係我打勝，係鐵木真。點解？點解會咁㗎？鐵木真嘅軍隊一邊向前衝，永冇後退，而我哋嘅軍隊一邊打一邊搶劫。佢嘅軍隊冇一個人會咁樣做。而家佢嘅軍隊同以前完全唔同，就好似沙漠大風沙一樣，永遠向前衝。你咁講法，鐵木真嘅軍隊喺戰場咪攞盡威風？冇錯，佢嘅軍隊殺敵之猛，衝刺之快，連我韓府大出意料之外。相貴，你哋同鐵木真聯盟有咩好處？而家威風就俾鐵木真攞盡，試問以後喺你韓父嘅心入邊，仲有湘軍嚟咩？我睇就只有鐵木真一個。有此理！真係冇後。咁我哋應該點做？點樣對付鐵木真？我同你一齊去見你韓父。飲杯飲杯。咁啊，鐵木真嘅大軍真係打場好漂亮嘅勝仗。黃開，韓父，啊，周武俠，你去咗邊度啊？點解唔出嚟見下你安達啊？鐵木真冇資格見我。係。你點解咁講法？黃開，我諗得好清楚，我希望你即刻撤兵。撤兵？我哋今日先打場勝仗，
點解要撤兵？就係因為咁樣先至要撤兵。我諗你都清楚，我哋大漠嘅人最擅長嘅就係有敵深入。如果你仲唔撤兵嘅，我怕到時你嘅戰士會戰死喺戰場。翟木侯，你估你呢番說話會嚇到我黃漢咩？黃漢，你更加知道，乃曼嘅大將可克薩將軍已經喺沙漠嘅另外一邊召集大軍，準備隨時還擊。今日呢場仗，乃曼俾你哋勝利先，佢哋最終嘅目的就係留住你哋，然之後一網打盡。漢父，翟木侯講得啱，撤兵啦！我同鐵木真聯軍唔會派乃曼大軍嘅。鐵木真，你笑咩啊？黃漢，你中咗鐵木真嘅圈套。中咗咩圈套啊？我問你，今日呢場仗究竟係邊個打贏？唔係你，亦都唔係你嘅親生仔雙軍，而係鐵木真。但係鐵木真只不過係你嘅兒子，而爽概啱啱喺戰場上揚名立威。如果你仲係咁依賴鐵木真嘅，咁桑坤嘅威望遲早都被鐵木真攞埋。咁黃漢你多年來嘅心力，咁啊白費。翟木侯，你點解要誣衊我意志？我冇誣衊你嘅意志。我同鐵木真雖然係安達，但佢曾經對我唔住。而黃漢你又對我咁好，我真係好希望揾個機會可以報答翻你。鐵木真，佢真係好似一隻好天象，來去不定，難以捉摸。冇人知佢幾時嚟，亦都冇人知佢幾時走。佢今日可以同你一齊打乃曼，但係極可能佢暗中同乃曼打翻嚟。黃漢，我知道鐵木真一定有暗中同乃曼聯盟。唔會，鐵木真唔會咁對我。我都好希望唔會，但係冇人會比我了解我個安達。鐵木真，我漢兄真係打仗嘅天才，第一仗就打勝啦。咁，聽講個可克薩好好打嘅喎。一個人打幾十個人，而家仲用整裝還擊添。咁好，無論點都好，呢場仗我哋一定要打贏嘅。冇錯，我哋只可以勝，不可以敗，我哋會贏嘅。點樣？好嚟，我哋，我要敬你一杯，預祝我哋聽日打仗勝一仗。合西，我哋聽日仲要同乃曼打場硬仗。等我哋將乃曼完全消滅嘅時候，我哋再飲個痛快嘅。好。漢父，你考慮成點啊？撤兵啦！翟木侯講得好啱，鐵木真呢個人信唔過啊。桑群，你知道翟木侯一向想做傷鐵木真嘅。漢父，如果鐵木真真係聯合乃曼兵嚟暗算我哋兩邊受敵，到時叫我哋點啊？你唔好忘記喎，
今次係田玉珍主動叫我哋出兵噶嘛。仲有啊，漢父，人嘅心就等於地底嘅石頭一樣，永遠睇唔到噶。你要千祈提防先得噶嘛。都係撤兵啦。漢父，你究竟撤唔撤兵噶？你真係唔撤兵？好，你唔走，咁我走。你同鐵木恩自己去打到夠啦。蘇坤，蘇坤！阿漢，你嘅策略真係好啊！你話唔俾我哋班軍隊聽我有搶糧，好等我哋班軍隊一直向前衝，打到班乃萬人片甲不留。黃漢當時睇到目定口呆，佢估唔到我哋啲軍隊會打得咁痛快嘅。其實打仗除咗講究勇勁狠之外，仲要有速度。喺敵人仲未準備好嘅時候，殺佢一個措手不及。如果邊打邊搶劫，就會破壞咗我哋戰鬥嘅意志。冇錯，阿婆有你英明嘅領導，我哋一定會打勝仗嘅。今次打乃曼都係多謝黃漢幫手，如果唔係，我哋軍隊會打得好吃力嘅。係啦，侯漢，我哋喺戰場之上從未見過扎木合喎。又話扎木合跟咗黃漢嘅。扎木合唔知匿埋搞啲乜嘢嚟對付我哋噃？唔會，喺黃漢嗰處唔會搞到咩花樣。侯漢，話雖然係咁講啫，但係我哋都要提防一下。我查營地。你哋睇下，我項府嘅營地軍營幾整齊，都算唔錯。阿伯，有咗黃項嘅聯軍，聲勢係大一啲嘅。聽日我哋聯手，一齊打一場勝仗。好！咩事？黃漢的軍隊全部撤走晒啦！侯漢，華兄，咁，侯漢，黃漢一夜撤走晒所有兵將，都唔話聲我哋知嘅。尋晚啲營火係假嘅。我話贊謀疏包黃漢咁做嘅。一定係集合做嘅好事。侯漢，我哋而家應該點算啊？點解黃漢要退兵？話明我哋聯軍打乃曼，一聲唔出就將兵全部撤走。仲有，佢點解就要點啲假營火嚟呃我哋？哼！韓兄，你漢父太冇道義啦！阿婆，乃曼整軍準備反擊，而黃漢撤軍，我哋就只係獨敵作戰嘅。阿婆，佢呢隻老狐狸，等我哋獨力打乃曼嘅時候，佢希望我哋兵敗如山倒，就喺度從中取利。冇錯，仲使講嘅，佢等乃曼重兵應戰，然後就臨陣退兵，等我哋打到兩敗俱傷。土兒上就剩翻佢自己一個，我真係好。
擺埋一截，我哋之後打場硬仗。福華，你講得啱。我哋而家唔係埋怨嘅時候。合漢，咩事？探得乃縵大軍全力襲擊黃漢。黃漢害人終害己，估唔到乃縵會打佢哋。開煲啊！黃漢始終都係我嘅義父，喺未明佢點解撤兵之前，我哋唔可以妄加判斷。知啦未？係，馬上去查下軍情。我哋全軍要準備救黃漢。知道。漢父啊，呢度仲未安全㗎。安全好未安全好，總之我會走。我黃漢啊，從來未試過喺戰場上輸得咁慘啊！漢父，乃縵軍好厲害嘅，佢哋嘅追兵隨時都追到嚟，我哋快啲走啦！黃漢，我講得冇錯，我都話鐵木真有暗中同乃縵聯盟。如果唔係，佢點解唔打乃縵，非打我哋？哼，鐵木真，我桑坤唔會放過你。仲有，點解而家我哋收得嘅時候，鐵木真又唔派軍隊嚟救我哋？算我睇錯咗鐵木真。漢父，而家你始終都知道鐵木真唔係好人啦。唔好再講啦，我走。漢父，我哋咁嘅裝束，好容易俾人發現。我哋未翻到去啊，已經俾人殺死啦。地陣馬飛動，於風沙撲日烈天龍，原野誰控大漠誰在？呼風神武神勇啊誰無？踏情踏雪劍揮龍，斬昏天暗地搏蒼龍。